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美好人生研究所。你好嘛，威哥。係啦，朱莉姐，我哋你好啊今集又講下啲咩 topic 咁樣嗱，今集咧，我又近排咧就有一本書我睇咗咧，我覺得幾好喎，咩書啊想同大家分享下。嗱，因為咧我哋係叫美好生活研究所啊嘛，咁我就去書局咧特登揾一本書叫《美好生活》嚟睇下。哇，好嘢喎，咁都俾你揾到咁貼題我其喎。實有時咧我都會中意咧，即係叫打下書釘啊，睇下書啊，其實好啊，有時間睇下書真係好喎。咁都冇乜時間，不過因為我係做緊呢個 topic 咧，我就真係唔係，其實睇書都係一個要揾資 relax 嘅一個感覺嚟嘅，哦咁我即係真係睇書啊，唔係睇電子書，唔係叫你睇喺 iPad 喎。嗱，我今次嘅睇書咧係啊係有目的性去睇嘅，係即係你希望咧就揾一啲資料同大家分享啊嘛。咁所以我就突然間就見到一本叫《美好生活》，哦，咁你唔錯嗬。有咩得着先？有咩得着啊？裏邊原來咧教識咗我哋好多嘢，嗯點樣可以令到覺得即係自己覺得係美好生活當中嘅。哦，正喎。正啊！嗱，我又同大家傾下偈啊！嗱，其實裏邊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即係呢本書好特別，我覺得就係咧，其實佢係背後做緊咩咧？係一個哈佛大學一個研究嚟嘅。嗯，咁佢裏邊咧喺即係持續咗85年嘅一個項研究， 85年，就係研究咁好一個犀利喎。終極嘅問題係咩問題咧？咁呢個女人都好勁喎。點樣先至叫做幸福？點樣先叫做幸福？呢個 topic 好深奧。所以我就覺得好有興趣繼續睇落去。點樣先叫幸福咧？個個人都唔同噶喎。係啊係啊。有啲人嗱知足就好簡單就幸福噶咯咁其實每個人咧都會問過自己有兩個問題嘅。喎。係，第一，我賺幾多錢先幸福？個個都唔你認唔認同同，梗係認同啦。有啲人賺極都唔會幸福噶喎。咁另外一樣咧就係話，你要喺有一個咩地位，即係有成功到咁嘅咩地位先叫成功？哇！呢樣嘢真係又係個個都唔同，睇你想要啲乜嘢嘅啫喎。係啊，即係如果我要去到 Elon Musk 咁樣咁勁嘅，咁就真係有排都未到喎。咁所以咧，我又覺得值得去參透下呢本書嘅內容。咁我所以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下。OK，好啊，好正啊！嗱，其實咧佢個研究裏邊咧最重要一樣嘢咧，幸福嘅定義唔係錢，又唔係地位，又唔係錢，又唔係地位，你估係咩？好複雜喎。佢咧個答案好簡單，係人際關係。哇，真係諗唔到喎。嗱，人生就好特別嘅喎，佢呢個用咗85年嘅研究出嚟咧，就係話人點解會覺得幸福咧？唔係錢，亦都唔係地位，係人際關係。咁我又覺得又講得幾啱。我一路睇嘅時候咧，我覺得幾啱。你咁樣講又有少少道理喎。道理喺邊度咧？道理就係即係呢樣嘢咧，我成日覺得後生係好難會感受得到，未到啊。但係我哋呢啲已經過咗一半嘅人生嘅人咧，開始有啲體會到喎。因為有啲嘢咧，錢係買唔到㗎喎。嗱，其實係啱㗎，係咪啊？咁佢裏邊咧就係個研究係點樣做嘅咧？我都可以講少少。佢就係追蹤咗700幾人一生，究竟咧包括啲精英啦，包括一啲普通嘅人啦，包括一啲有成就啦，或者甚至乎唔係太有成就嘅人嘅歸納來一個答案。就係咧，佢發現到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個關係好嘅人咧，你會更加快樂；如果你人際關係好嘅人咧，你會更加健康。有道理。仲有咧，有道理。如果好，你會更長壽。嗱，你更快樂、更開心，即係更健康，你咪更長壽咯。你個人快樂就自然會長壽，即係未必一定有好長壽，但係起碼身體會健康啲先啦。即係你快樂，你自然會。我哋成日醫學上面講呢個安多酚啊嘛，即係各方面啦，即係總之散發一啲正能量，我咩都你個人開心啲咧。所有嘢都會諗嘅，都會正面啲。咁所以我睇呢本書嘅時候喺度睇咧，我覺得好特別啊！原來咧佢嗰個幸福點個核心就係話，究竟你係同乜嘢人一齊？哦，呢個更加有哇！道理。我覺得聽下你好特別啦。你引導下之後咧，我覺得有啲道理。係嘛？係。即係人際關係係重要嘅。梗係重要啦。明白啦。即係而家睇到重要嗱，因為點解咧？我識得有啲都叫做頗有錢嘅朋友，佢可能咧太忙到一個點咧，就係即係佢除咗同啲生意伙伴係成日吃喝玩樂之外咧，佢可能係同嗰啲
以前好 friend 嗰啲朋友又好啊，又或者係啲屋企嘅人又好咧，係比較疏離咗。嗱，其實咧，即係個幸福感咧係好得意嘅。係啊我就我都明白你嘅意思，因為有啲人太忙啦，所以令到佢同屋企人嘅一個關係疏離啦。咁而呢本書都會教咗我哋一啲嘅方法嘅，點樣去令到自己嘅人際關係好一啲啦。嗱，其實有一個問題想問下你啦，如果一個律師同一個老師，你覺得邊個人會幸福啲咧？邊個幸福啲啊？我覺得係老師咯。老師點解咧？嗱，你問我啊，律師咧，有陣時律師你接觸咁多客人啊，咁多客戶，咁多嘢嘅時候，好多時好多 case 或者各方面咧係好負面啦。即係或者係通常你嚟得揾你做嘢打官司都唔方係好嘢啦，坦白講。咁你就會接觸到好多唔同嘅負面能量啊，或者係一啲唔開心嘅人啊，各方面嘢。咁你又要做嗰啲呢樣嘢我都認同嘅，認同，但係老師唔同啊。嗱，但係一樣嘢咧，最重要咧就係覺得你做律師咧，我覺得係比較嗱，佢有錢啦，有地位嘅，但係佢一定係孤獨嘅。孤獨點解咧？因為你要即係啲案例，我哋都要靜落嚟思考啊，或者佢個生活係比較上係咯，因為佢要幫佢解決一啲問題，有啲呢啲 case 呢啲幾複雜㗎。係啊，老師咧，譬如嗱，舉個例咧，簡單好多，老師係啊，簡單生活。咁用埋一樣嘢喎，如果你係幼稚園老師，係更加開心啊！係啊，即係你嘅關係好溫暖嘅。即係咪有陣時接觸到啲中學好啦、小學好啦，咁你啲接到啲小朋友咧，其實你個人都會開心啲嘅。雖然有陣時而家啲小朋友比較曳啲，但係都係開心。佢哋個思想冇咁複雜啊。因為律師接觸真都係一個 case，係啊。但係老師接觸到嗰啲都係一啲學生，即係正如咧，簡單直接。人哋有陣時問我咧，喂，做政府工做啲乜嘢部門係最開心？你覺得？你話咧？你覺得咧？有一個部門係好開心㗎，係咩？日日你返工都會開心嘅，真係諗唔到喎。呢個咪就係婚姻註冊處咯。OK， 即係你唔開心咩？如果嗰啲離婚嗰啲就唔開心。離婚嗰啲梗係唔開心啦。又咪真係㗎？即係律師咁啊，離咗婚梗係開心啦，你一個嘛。係有乜咁講？嗱，有啲部門就真係就比較窄細啲，咁嗰個你都知啦，一個隊嚟嘅，一個隊嚟嘅，邊個唔講啦？其實都係嗰句，究竟你係同乜嘢人一齊咯？當然啦。所以點解話幸福係源自於人際關係咯？就係呢個原因。係。咁仲有一樣嘢喎，因為咧有啲科學嘅解釋嘅，喺裏邊嘅即係書本有啲除咗我哋呢個你睇即係叫做你發表下啦，真係。即係嗰啲哈佛研究完之後咧，有啲科學解釋就係話咧，因為你直接影響到你身體嘅咧，就係你當你孤獨嘅時候咧，你個身體就會有一啲叫做皮質醇就會升高嘅，即係壓力啦，有啲壓力。係啦，有啲壓力嘅皮質醇就升高，跟住咧你個免疫力就要下降，即係身體就會有影響，有啲影響啦。咁都有啲影響喎。所以咧，有啲道理。譬如你調翻轉頭，你同啲好親近嘅人一齊，或者你愛嘅人一齊啦，咁自然你自己又產生咗好多唔同嘅激素啦，催產素啊，你講係啦，你知啦，即係做運動係啦，即係你會更加放鬆，係亦都更加快樂。呢個係嘅，肯定係啦。所以人際關係係心理健康嘅系統嘅其中一部分嚟㗎。你咁講都有啲道理嘅，係嘛？即係同啲中嘢一齊。我成日都覺得有啲嘢咧係當然啦，你揾到好多錢或者有好多物質，當然係另一種嘅開心啦。當然我都好想好多嚇。但係我覺得有啲嘢咧係錢買唔到，係㗎，真係買唔到。即係嚟埋親情啦，你屋企人啦，各方面嘢啦，你啲好好嘅朋友咧係唔可以用錢衡量。係啊，即係但係當然倒翻轉就係你可能有啲財富嘅，有啲錢嘅，你真係可以呢度去嗰度去，但係都係講一句啦，你同你去嗰個人係邊個咯？係咪？好啊，咁嗱都多謝你同大家分享啦，真係好有感覺咁樣去感覺到。咁但係咧，其實本書裏邊都要講到一啲我哋點樣去轉化嘅方法嚟。轉化，即係譬如舉個例咧，嗱，其實咧我哋早幾集都講過啦，對自己好啲係有咩方法？當中都提到一啲咧，就係咧嗰個身邊嘅人嗰個關係上嗰個問題。咁其實咧有一個方法喺裏邊有寫嘅，就係話咧，你將你最重要嗰10個人寫低。哇！跟住咧有2個衡量嘅方法嘅。第一就係你成日見面嘅頻率係幾多？另一個就話你同佢相處嘅時候，你嘅感受係乜嘢？
咁即係你寫咗落嚟，但係唔係成日見面嗰啲，即係唔係唔使即係寫你總之重要嗰10個人，重你要嗰10個寫低咯。人你呢個係幫你解決一下，你要揾一啲啱嘅人同你有一個好良好人際關係啊嘛。 OK，咁同埋問自己3個問題，喺呢班人裏邊，究竟邊個係令到你即係充電嘅？即係話我一見到佢就充電，好開心㗎啦，即係多咗對翼咁樣嘅，係咪 OK？係啦。另一個第二個咧就係話咧，你見到佢覺得咧，有啲消耗緊你，好煩啊，好煩躁啊，脾氣會情緒都會差咗嘅。咁嗰啲都要去留意。第二個、第三個咧就係話你要睇下呢10個裏邊有冇邊一啲關係你係想修復嘅。修復嘅關係係啊，即係好似情侶啊嘛，又未必係情侶嘅朋友啦，或者屋企人啦、兄弟姊妹啦。即係以前可能有啲誤會啊，因為冇見一排嗰啲係嘛？係啊，但係以前好鬼 friend 嗰啲咧。嗱，其實呢一個係一個結構性嘅問題嚟嘅，即係話咧，你當你將你嘅人際關係做一啲結構性，睇清楚究竟邊啲人你係要可以繼續相處，邊啲人可以唔使咁多相處。呢個就幾好喎。有時有啲嘢咧係寫低落嚟再去諗係會好啲嘅。係啊，即係思考得會更加清晰啲。同埋一樣嘢咧，簡單咧，我嚟做啲簡單，你跌咗10個人啦，跟住你可以簡單咁去做一啲行動嘅，因為你列咗出嚟都要行動噶嘛。即係打翻講聲我愛你啊嘛。呢個有可以嘅，即係譬如你有啲朋友曾經聽過有啲活動係類似咁。係啦。咁同埋咧，簡單嘅情節點開始咧？譬如可能有啲人咧，你要多聯絡一啲你覺得重要嘅人啦。係咪？仲要你訂立一啲固定嘅家庭時間表啦。譬如你屋企，你不能夠太忙而忘記咗屋企啦。係咪？仲有一樣嘢你要表示一啲，你要 thank you 一啲人嘅，可能有人對你做嗰啲好啊，或者甚至乎對你感恩要對佢做一啲道謝嘅一啲嘅即係嗰啲做法啦。咁另外咧就要咧同佢共同去經歷一啲嘢啦。譬如你重要嘅朋友啊，重要嘅親人啊，去同佢共同可能去下旅行啊，或者傾下偈啊，唱下歌啊咁樣，都係有啲共同大家享受嘅時間咯。仲有喎，你記住喎，而家我哋冇興 WhatsApp 啊、微信啊嗰啲咁嘅嘢嘅。嗱，嗰啲叫線上互動。嗱，雖然都要嘅，你好嘛？今時今日都避唔開嘅。係啦，除咗線上活動之外咧，你都要做啲線下嘅連結，即係譬如真係要出嚟見下面。唔係呢個係嘅嗱，我成日覺得咧，現代人咧，淨係純粹用文字溝通咧，第一欠缺咗個即係真實感啊嘛。同埋喺語氣上邊咧，文字係真係會有誤會，因為我都曾經就算語音都係㗎，語音好啲啊。但係我而家講嘅唔係喺 WhatsApp 裏面溝通，係真係線下見面係真係好重要嘅。係啊，同埋你見面嗰個品質究竟係好冇咯？咁啊嗱，有陣時你約我食飯咧，咁啊文字話今日不如食飯咧，7點鐘呢隻夠 OK 啦。係啦。但係一講到啲語氣上邊啦，尤其是嗱，真係好多以前有啲誤會喺嗌緊交個過程底係用文字嗌交，我都試過。真係會有問題，所以咧，大家真係要啲語調咧。原來我唔係咁嘅情況，佢對家就誤會咗你咁樣，咁就死啦。所以大家真係要好清晰。我哋啦，所以頭先要揾一啲你重要嘅朋友，值得同佢建立關係嘅，值得令到佢可以令到你開心啲，或者你又令佢開心啲嘅朋友咧，親人咧，你又要做多啲高品質、持續性嘅活動啦。當然會係嘛？聽到啦嘛？係啊！你今日講完呢本書之後，我又有啲諗法。所以本書教咗好多嘢㗎，同埋咧裏邊有一個例子都好重要，就係話咧，可能你平時同朋友鬧交，或者同女朋友、男朋友有拗撬，或者同屋企人有拗撬，咁點樣去修補翻嗰個問題咧？呢個你有冇試過同人鬧交？要有啲力喎，咁梗係有啦，人生咁長裏邊一定有嗌過交，點會冇啊？個個都有啦。其實又未必係嘅，有啲人係唔識得嗌交嘅，唔識得嗌交，但係都會有唔同程度嘅唔開心咯，唔開心啦，死忍爛忍咁咯。嗱，其實咧，如果關係出現問題咧，裏邊書都會講到嘅，就係話咧，第一你先要觀察一下情緒，對方而家呢刻嘅情緒係點樣，大家嘅情緒啦。第二咧就要了解下對方同埋自己喺呢件事喺呢個立場裏邊，究竟係咪共同啊，定係對立啊？大家要了解清楚啲。有陣時退一步海闊天空。係啊，好多嘢都係。同埋咧要諗下，究竟我同佢建立翻關係，我個目標為咗啲乜？仲有我哋嘅策略點樣去做？呢樣嘢都要諗一諗嘅。你想做乜？嗱，因為有時啲關係破裂咗咧，你要去再建立翻係需要真係有啲力嘅，辛苦啲。係啦，或者係真係要可能
睇咩事啦。係啊，你諗清楚要睇件咩事嘅。你諗清楚之後，你就要去行動㗎啦。係啊，咁你行動嘅之後，就可能第一次未必得。嗱，譬如好似舉個例啦，你同屋企人關係唔好，你第一次同佢想建立溝通，想成，佢都係唔睬你嘅。咁你要檢討下，究竟我係咪真係做漏咗啲，或者甚至乎唔做都未夠咧？唔係屋企人就始終都屋企人咧，我覺得就冇世仇嘅。你去到某個位，可能講聲 sorry， 講聲 sorry 又好，講即係一做一啲嘢好，咁關係好翻啲，咁就係 OK 啦。其實咧，我覺得修補關係最重要一樣嘢嘅動作同埋一個行動就係我哋嘅情緒係唔可以有太大嘅起伏。呢個當然講多兩個就係起降啊嘛，係啦，即係我哋係唔係情緒嘅反應嚟嘅？咪都係要退一退啦，係要有意識地去回應翻對方呢件事。應該咁樣講，如果你選擇得行呢一步嘅時候，即係你做主動啦。咁你做主動嘅時候咧，喺某啲位就要忍一忍啦。嗱，因為可能你再講翻呢件事出嚟嘅時候，可能對家可能會好激動，都唔出奇嘅。有時咧，人好得意，你衝口而出嘅説話咧，係會影響關係。當然啦，當然。舉個例啦，如果有人咧突然間講嘢，令到你個感覺好唔舒服，咁如果正常嚟講，有啲人就會即刻對行啊，或者鬧交啦嘛。咁如果在於我哋嘅做法咧，我覺得應該就係咧，首先要問一問對方點解咁樣講先，即係自己嘅心諗啊。跟住咧就要問下，佢點解？仲要問我自己，究竟我係咪真係好在意佢講嘅嘢？即係在意佢係嘛？係啦，在意佢講嘅嘢。跟住咧，仲要咧就係咧，究竟如果我唔去處理呢段關係，咁究竟會變成點？咪維持翻，維持原本。所以有時啲嘢就究竟頭先咪話嘅，要揾個你重要嘅朋友去列一出嚟啊嘛。咁即係有啲朋友其實你可以唔使理嘅，但係有啲朋友你想繼續 keep 關係嘅話，你就需要諗一諗，即係大家個感覺咯，即係同理心啲，睇下對方究竟有啲乜嘢係，即係點解喺呢刻裏邊大家都唔滿意啊咁樣咯。咁都係嘅。所以咧，如果你識得咁諗咧，嗱，威哥，即係代表你成熟咗啦。成熟咗啊？係啊，你會唔會咁啊？我要諗清楚你今日講嘅嘢咧，我先再行動。所以呢本書咧，其實真係大家可以值得去睇下嘅。佢真係講咗好多一啲即係我哋應該點樣去做好人際關係呢一 part 嘅。其實呢個你今日講完之後咧，人際關係呢 part 係真係可以令到你嘅人生或者你嘅會改變嘅，開心啲嘅，真係會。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啦，即係有啲人我都話啦。可以咩都有，即係咩有晒，但係其實佢內心真係唔開心。喺嗰個位裏邊，就係可能就係缺乏咗啲人際嘅溝通啦，可能佢冇乜朋友。即係佢已經即係可能佢自己嘅性格令到啲朋友一個個走晒。但係佢大把錢，咁但係佢冇人同佢分享喎。我可以幫手啊！我都等。係咪啫？嗱，即係所以咧，我哋分享意思唔係分享啲錢你使，分享錢啊！講緊。當然啦，當然咁啊，唔係你分享錢你可以分享去啲慈善機構嘅，派下飯都 OK。你唔好講到自己咁高尚係嘛？其實人人都覺得即係錢係重要，仲要係去完成一啲自己心願。嗱，其實咧今日講到呢本書裏邊講咗一啲內容咧，佢核心都係有一句説話就係咧，幸福唔係好遠嘅事，喺你身邊、你嘅朋友同埋你人際關係裏邊。有陣時你個心點諗啊？係咪？即係最重要係咧，人際關係咧要點樣去建立翻咧？即係大家開心咧，可能你同你食一次飯啦，或者一次嘅剖白嘅對話啦，或者你對佢一啲嘅關心啦，咁已經可以令到呢段關係咧會好翻噶啦。會，我相信都絕對會。同埋我聽過啲個案就係咧，可能佢個前半生，即係佢未退休之前咧，實在太忙。忙到嚟屋企，即係佢有啲人，我有啲朋友都成日出 trip 㗎，一個月可能喺屋企嘅時間得嗰幾日㗎咋。咁就係因為佢成日咁樣去出 trip，又唔喺香港嘅情況底下咧，佢到真係退休嗰陣時咧，就真係寧願乜嘢嘅應酬都盡量減少，減到最少，就翻屋企，即係可能先至再陪翻屋企人嗰段時光啊。即係嗱，你話唔係太遲，我覺得又未係太遲嘅，但係起碼。修復翻啲關係又好咩都好。其實而家同我哋一齊研究緊嘅聽眾啦，我都好想即係邀請大家咧，係用一啲時間去建立翻一啲嘅關係上嘅問題啦，令到咧你嘅生活咧可以開心啲、豐盛啲、美好啲。係啊，其實我哋都學，其實我都學習緊嘅。其實我自己都忙到死嘅，真係。即係我都明白咧，有陣時屋企我係忽略咗啲嘢，咁但係咧冇嘅，盡量即係抽翻時間去做啦。
即係我明白有啲嘢可能講嘅簡單啦，但係其實冇啊，真係要細心諗一諗。我覺得只要你靜一靜願意去修補一啲嘅關係，一定修補到。咁我哋喺呢度都祝福大家咧，可以咧有美好人生，甚至乎所有嘅人際關係都會非常之好。絕對絕對。咁啊，如果喜歡我哋嘅頻道嘅話，要點做啊？訂閱、分享，多謝支持。因為我哋嘅頻道咧，即係其實啱啱開始冇幾耐咧，好緊要大家係幫手支持。謝謝你，希望大家今日我分享咗呢本書本啊，如果有興趣，你哋可以去揾下。希望今集 topic 咧，大家中意，大家可以留言話俾你聽，究竟你對呢一集嘅見解啦，或者你自己嘅 case 啦，或者你有啲咩個人嘅分享，你可以同我哋傾下㗎喎。好啊，咁啊，今日到而家呢刻，我哋可以同觀眾講拜拜啦。OK，下次再見啦。OK，拜拜。Hello， 大家好。如果喜歡我哋呢段片嘅話，就幫我撳個 like， 對我哋嚟講就係最大嘅支持啦。如果喜歡我哋美好人生研究所頻道嘅朋友，請你訂閱我哋，撳埋個鐘仔，咁下次出片嘅時候，你哋就會知道，同埋會通知你㗎啦。